各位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月嘅王者匯萃投資講座啊 Tasa。咁我哋每個月咧都會喺度同大家見面嘅。咁啊嚟到9月份啦，今日咧繼續有 UBS 嘅 Gladys 啦，另外有郭 Sir 嘅，同兩位打個招呼先。兩位好。你好，大家好，大家好。好啦，咁啊嚟到9月份啦嚇，咁啊繼續係一個升市嘅月份啦嚇。咁啊見到指數咧就逼近翻27,000點呢個位置啦嚇。咁就已經連續好幾個月咧係持續向上噶啦嚇。數手指咧都已經有5個月上升噶啦喎嚇。咁啊越嚟越多朋友都想問一問，譬如問郭 Sir 同埋成個市場咧都有呢條問題噶啦，郭 Sir 嚇。咁啊先傾咗個指數嘅方向先嚇。咁就大家都憧憬緊啦，今年全年都係旺噶啦嘛嚇，成交又旺嚇，咁啊指數亦都係穩步向上嚇。會唔會有個年底嘅目標咧，可以俾大家參考下第四季到底我哋個部署咧可以點樣做咧？嗱，相當好嘅問題。嗱，首先嚟講咧，今年係第2年度出現一個先低後高。舊年全年個波幅咧係由14,794升到23,241， 8,447點。但係舊年嘅成交冇今年咁犀利啊嘛。今年咧係1月13嘅18,671，就去到暫時9月18個高位27,058。今年全年個波幅咧係8,387點，即係換句話講，兩年個波幅係相若，但係大家要留意一樣嘢，而家咧仲有咧12個星期先去到年底。咁啊，今年咧去到而家呢刻已經有8,387點嘅波幅。咁假設10月份有少少拉鋸啊、整固消化點樣都好啦，唔會跌3個月㗎嘛。咁啊，最終咧就喺11月或者幾時都好咧，會孕育新一輪嘅中期升浪㗎。所以今年全年個波幅咧，我自己個人睇咧，可能9,500到1萬點。咁即係話18,671係今年嘅一個技術上係低位啦。咁啊，先低後高形態唔變㗎啦。高位咧好大機會係28,500到29,000嗰度，我自己係睇法，咁可能或者會高少少都唔定㗎。好嗱，咁啊睇到佢接近即係29,000啦呢啲位置啦。咁不過咧，畢竟見到個市咧已經連升咗3個季度㗎咯喎嚇。咁我唔知近排咧啲指數產品嘅資金流向咧會唔會話都有啲新嘅變化咧 Gladys 嚇？係啊。嗱，如果你話恆指嚟講啦，咁啊今個禮拜叫 pick up 咗，升翻少少。其實上個禮拜咧，唔知係咪因為打風咧，其實上個禮拜3咧，其實華嘉沙嗰日先係唯一嘅陽燭嚟嘅。咁啊，琴日咧就開始升穿咗10天線，咁啊今日再上啦。咁啊見到咧，可以睇下啲街貨圖啊嚇。如果你話今日嚟講咧，就見到咧係紅證嗰個流入會比較多。咁亦都再睇翻咧，過去5日咧其實都係紅證比較多嘅。咁如果我睇睇個街貨圖啊，咁啊嗱，我哋個網站咧就有呢啲5日嘅街貨圖嘅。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度係好好可以睇得出邊一啲係多咗貨，亦都邊一啲少咗貨嘅。咁好明顯你睇到啦，就係其實咧之前嗰幾日咧喺25,900個位置咧有成千幾張，咁而家開始咧就慢慢少咗啦。咁尤其是琴日咧，其實比較重貨嘅25,800嘅牛證位置啦，咁而家變咗有400幾張啫。咁而家今日咧叫稍為重貨啦，咁啊25,900呢啲位置啦，因為上咗去啦咁個指數。咁如果你話紅證方面就27,200啦，你係見到其實呢一個位置咧都比較受歡迎啊，27,100、27,200，咁就亦都反映咗投資者其實真係睇得好，可能係會穿27,000啦。咁呢個就係投資者嗰個意見啦。咁我哋睇下個牛熊快手啊，咁想睇下郭 Sir，你會唔會覺得如果我哋揀牛熊證嘅話，短期嘅目標呢幾日嘅話，熊證會係咩頂呢？嗱，咁啊，首先嚟講咧，就9月底啦，亦都係一個季結啦。咁啊，琴日同今日都有少少嘅粉飾嘅擺盤出嚟㗎，加上遇啱係期指結算啦。咁去到10月上旬咧，我自己覺得咧個市就會不明啦，尤其是就 A 股休息啦。咁美股有啲咩波動嘅話咧，對港股嚟講都有少少影響性嘅。我覺得要突破27,058點，暫時嚟講咧都仲有啲阻力㗎，因為主要成分股咧講到尾係幾隻嘅啫嚇，咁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原地踏步嘅，即係呢一陣升得嚟咧，好多人咧由24,000揸到25,000到27,000係冇錢賺㗎，係要輸㗎。其中2隻，一隻就平保，一隻就係1810小米啦。咁至於941同埋388港交所同樣都係低迷㗎，所以我都係介乎27,000左緊咧。我覺得要突破唔係咁容易㗎。咁下邊嘅防守性據點，我暫時嚟講睇住26,000先，即係1000點睇佢點樣行法啦。即係睇下嚟緊個市會唔會可以更加全面咁樣去升啦，個市寬會再闊少少啦嚇。咁啊，如果話我哋揀輪證啦 Gladys 如果睇指數方面咧，而家嗰啲市場供應又係點提供到幾多槓桿
左右咧？好啊，嗱，如果頭先好似郭 Sir 咁講啦，如果譬如27,000，即係而家27,058點個高位，如果要突破都有啲困難咧，咁我哋睇睇呢隻27078啦，咁啊63675呢一隻紅證，咁其實見到咧佢槓桿咧，而家其實今日嘅收市計嚟講咧，都做到差唔多有90倍嘅槓桿㗎。咁如果你話牛證嚟講啦，26,000點啊，如果真係有1000點嘅 buffer，咁都比較充足嘅時候咧，咁呢一隻咧其實都講緊有26倍槓桿㗎，咁個 number 咧就係56429。好，56429同埋63675啊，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咁啊，另外咧，我哋睇完個指數嘅部署咧，睇睇啲個股啊。Sir 頭先咪講過咧，嗰個市場即係好集中喺幾隻大名嘅股份啦，譬如巴巴咁樣啦，真係升得好急啦嚇。咁啊，個情況會唔會都有少少似美股啊？都係集中喺7隻股份身上嚇。如果我哋話揀執翻港股，又有冇可以執到幾多隻嚇？即係會比較集中可以帶動個市況嘅股份咧？你覺得？都有幾隻嘅，騰訊啦、巴巴啦，咁啊呢兩日快手都好犀利啦，咁啊網易啦，咁啊仲有京東都升翻少少啦，即係都係有啲咁資金咧去追㗎。我哋不如睇睇巴巴啦，好唔好啊？好啊！嗱，巴巴大家記得啦嚇，佢發行咗32億嘅可換股票據，2030年，咁啊係零息㗎，咁即係話基金接咗呢一手 CB 咧，咁就嗰32億美元咧，喺到2030年係冇息收㗎。不過到期時咧就可以以188蚊嘅價咧換取巴巴個股份。講緊嗰時候咧仲係110幾蚊。好啦，問題喺邊度咧？基金既然接得呢手 CB， 梗係睇好巴巴啦。但係2030年先至換取巴巴，佢唔會坐幾年㗎嘛，係咪？所以咧，佢會喺市場上咧攞一手花翻嚟。咁樣點攞法咧？如果平開一路掃上去嘅，散戶幫你一齊鬥數，你買唔到貨。所以咧喺9月1號第一個交易天一開出嚟就133蚊。本來巴巴110幾、120幾都唔行嘅，突然間133，個個都沽俾佢啦。事實上第二日去到139.9，跟住落翻127，就一條氣抽上去啦。到今日為止，咁單係9月1到9月5咧，5日嘅巴巴成交價碼係1280億。咁即係話個手花咧係有少少係貴貴地變㗎啦。咁啊，可能短期咧都仍然會進一步向上推升嘅。但係我仲係覺得咧，就110幾去到170幾，巴巴咧係行快咗啦。嗱，騰訊都升啊，但係騰訊就冇咁犀利喎。講到尾咧，都係由500幾啊、600零蚊咁慢慢上㗎嘛。但係對成個大市氣氛嚟講咧，巴巴咁樣升法咧，真係燃點咗好多投資者入市嘅意欲同埋憧憬啊！係啊，咁啊，亦都有唔少投資者都即係話，等極位都未入到，咁不如睇下啲落後啲嘅股份啊。如果調翻轉咁講啦，咁除咗話巴巴都要睇之外啦，嚇，仲有一啲落後股份，譬如頭先郭 Sir 都提到嘅嚇，譬如平安啊、中移動等等啦。係啦，啱啦。咁啊，成個科技板塊入邊咧，我哋要掌握步伐嘅話咧，騰訊啊、美團等等呢啲啦，Sir 你又會覺得嗰個策略可以點做咧？嗱，騰訊咧都升咗好多，但係始終咧恆指成分佢佔嘅比重係最大嘅，同埋咧一路以嚟咧佢都係做一個領航嘅角色，所以我覺得仍然都仲一路向上行。但係歷史高位775蚊係咪呢一陣到咧？我就真係兩睇啦。我擔心10月份如果個大市有少少不明因素咧，啲咁多波動咧，咁騰訊咧都會有細幅度嘅反覆㗎。咁至於美團咧就大家要留意嗱。喺內卷嘅情況之下咧，佢嘅即係業績咧係真係強差人意。第二季度倒跌89%，第3、第四季我覺得情況都唔會太過亮麗，只不過基數咁低咧，佢唔會再跌大幅度下跌咁解嘅啫。呢個此其一。第二，佢要將個業務咧拓展到去中東啊，甚至乎巴西。咁巴西已經有人做緊㗎啦，咁剩翻20% 嘅市場嘅佔有率，佢就打入去爭。問題就係隔山打牛，將個戰線拉到咁長，自己喺內地嘅市場咧都已經做得咁辛苦啦，佢仲要將個戰線咧拓展到巴西同埋中東，所以我覺得咧喺部署方面咧係有真係好大嘅困難。咁仲有南非大股東，大家記得嘛？早前騰訊10送1嗰手美團翻嚟，南非大股東會唔會唔做嘢咧？180蚊落到而家100蚊，我相信多多少少都係減持㗎啦。剩翻一樣嘢就係9月份開始咧要交個社保。咁老實講啊，咁多騎手社保嚟講嘅現金開支係好大嘅。所以
基本上咧就算股價有少少上升都好咧，我覺得個幅度都唔會太大。業績公佈前116蚊，公佈之後咧就一路反覆喺100零幾到90零蚊啦，而家翻上104蚊樓上，話到尾都係恒指成分股，仲係一隻比較重磅嘅藍籌，所以多多少少因為指數相關活動咧，會刺激到個股價咧稍為做翻好少少，但係講基本面嚟講，我就睇得比較淡嘅。OK，咁啊強弱懸殊喎，你見到嚇，咁啊 Gladys 有冇留意到？譬如騰訊啦，同埋美團嗰啲資金流向咧，又係咪即係投資者跟住嗰個趨勢嚟到去炒作咧嚇？如果你話騰訊嚟講啦，其實上個月咧，我哋做 seminar 嘅時候先至話咧突破600蚊，咁而家咧其實已經去到660蚊，都講緊就嚟700蚊㗎啦。咁啊 ATM 中啦，咁啊700嘅表現就相對較為穩定㗎。咁啊騰訊咧佢就加入咗一個圖像生成嘅戰場啦，咁啊正式又發布咗個混元圖像3.0嘅。咁可以見到啦，呢幾排咧就叫做穩步上揚嘅股價咧，就見到其實啲資金點樣睇咧，就反而咧係睇淡多少少嘅。咁可能都係做翻一個相反方向嘅部署嘅。咁而家睇翻你過去5個交易日咧，就見到資金係入淡倉啦，咁亦都見到咧係用熊證去部署係比較多少少嘅。咁然後我哋睇翻個股嘅牛熊證街貨分佈圖咧，就見到咧，其實雖然話呢幾日啊，即係流入係熊證多少少啊，但係其實咧之前咧其實累積咗唔少牛證咧，仲坐喺呢一啲位置嘅。咁都想問下郭 Sir， 如果你話700嘅牛熊都揀一對俾大家做選擇嘅話咧，會有啲咩位置咧？嗱，我諗下上面啊，我試一試680蚊先啦，我都唔敢行得太過高啊嚇。咁下邊應該係580啦，咁啊我唔敢話單面睇得好深，但係我覺得咧580到680呢個區間咧，可能係暫時我哋見得到嘅反覆嘅範圍咯。好啊，咁啊，如果咁講咧，我哋都有個 range 俾大家去參考下啦嚇。咁我諗騰訊咧嘅產品選擇真係非常之多嘅咧，咁啊有好多時咧投資者都有啲睇到眼花，都唔知點樣揀。有冇一個快啲嘅方法可以揾到即係適合嘅產品嘅咧嚇？係啊，冇問題。嗱，如果你話咧睇我哋呢個牛熊嘅街貨圖啦，咁其實就已經好易睇得到重貨喺邊啲位置，然後避開邊啲位置啦。譬如話熊證嚟講啦，其實我哋咧牛熊證已經出到每10蚊隻咁滯㗎啦。咁如果係咁嘅情況，頭先阿郭 Sir 話680蚊，咁你話680蚊都俾少少嘅 buffer 啦，690好冇？咁啊68941，咁呢一隻咧都28倍槓桿㗎啦。咁反而你話牛證方面啦，如果譬如話你真係講緊要避開啲重貨，譬如620蚊、610蚊，咁你如果真係要話穩陣啲睇到600蚊咧，咁呢一隻其實都差唔多10倍槓桿㗎啦。咁呢一隻咧就係55561。好，咁不如睇埋咧3690啦 Gladys， 因為咧頭先阿郭 Sir 就話可能個整體走勢係有反彈冇升幅啦，咁有啲朋友都會中意反手做嘅，可能即係趁佢反彈開個淡倉啊，或者係喺一啲好低嘅位置揸翻一個 call 或者牛咁樣啦嚇。咁啊而家啲市場供應又多唔多啊嚇？係啊，嗱，如果你話3690啦，咁啊，其實 ATMX 中啦，其實佢叫做表現都比較相對落後啦，咁啊，仲係一啲大部分嘅移動平均線之下邊嘅，咁啊呢個月咧直情好似冇乜點升過咁滯啊，咁啊 year to date 咧仲係跌嘅，仲跌咗30%左右嘅。咁如果你話見啲資金流去睇佢咧，就亦都可能因為佢跌啦，咁就變咗咧就做相反方向咧，就見到資金係做好倉多嘅，亦都見到如果你話好倉嚟講啊 call 輪定係牛證部署多咧，咁就見到係 call 輪比較多嘅。咁啊如果你話 call 輪咧，我記得上次咧都有同大家講過啊，應該點樣去揀嘅，譬如3690。咁我喺我哋網走容易咧打3690，咁你就咁撳認股證咧，就已經撳到出嚟噶啦。咁然後咧，譬如話我而家揀 call 輪，咁咧，然後就撳搜尋，咁咧我通常咧3部曲就係我撳一撳價外 short 一 short 個價外先，咁就係由最近到去到最遠，咁俾到你睇噶啦。然後咧我自己咧就有一個 trick 嘅，咁就係顯示設定嗰度咧撳埋個對沖值出嚟。咁譬如我撳埋對沖值出嚟，見到啦，因為對沖值其實咧就俾大家都會知道多啲少少資訊咧，就係譬如話，通常佢2成3成嘅話咧，就叫做我覺得叫唔算喐得太快或者太少嘅。如果譬如話真係講緊2成以下10幾個 percent 咧，就可能會覺得隻證點解好似個現貨價喐咗咁多，但係隻證唔喐咧，就有可能就係對沖值啦。咁如果變咗係咁咧，而家立睇睇啦嚇。嗱，如果你話價外嚟睇咁 short，咁我就你梗係越
近價睇下嗰個爆炸力㗎啦。咁啊變咗，譬如話咁樣睇落去啦，見到呢兩隻咧就係講緊30嘅對沖值，咁啊18236、19115，但係亦都睇埋隔離個 percentage，睇下個街貨其實呢兩隻比較多喎。咁啊所以再落一隻咧就見到有隻差唔多都有成30嘅對沖值啦，亦都有隻差唔多6倍嘅槓桿啦，又唔係太大街貨啦，咁就變咗係20222啦。2022呢一隻咁啊 call 輪137蚊行使價嘅。如果你話睇埋沽輪啦，咁啊沽輪嘅話其實就唔算太多選擇啦，暫時嚇。咁如果你話最比較價外一隻，又見到佢唔算係太過貴嘅話咧，就可以睇睇隻20686。咁呢一隻咧現價係1毫15，咁都其實做到成5倍槓桿嘅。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執多一 pair 咧，又係強弱懸殊啲嘅股份啦，就係隻中芯啦，同埋隻小米，好唔好啊 Sir 嚇？好，咁就中芯就唔使多講啦，大家都知道個憧憬就係芯片啦嚇，國產芯片啦。咁之但係咧，雖然話即係國策扶持啫，咁都要睇下個市盈率㗎。咁啊而家已經累積升咗咁多啦 Sir 嚇，咁啊大家嘅問題就會話啊，仲有幾大嘅直播空間去睇佢升咧嚇？咁啊另一隻小米啦，公布咗一個新產品之後咧，市場似乎唔係咁受落喎，見到個股價咧連續2日捱沽之後咧，今日叫做開始話喘穩翻少少，但係都未見到一個顯著反彈啊嚇，咁就唔知點解市場咁好似咁唔受落咁，我對佢啲新產品，阿 Sir 又點樣品評呢兩隻股份咧？嗱，先睇隻中芯先啦。早前大家睇到新聞咧，就話咧中國咧就唔買 NVIDIA 嘅芯片。咁啊，其實你需要嘅，點解你唔買？除非你有解決個方案，或者自己有啊。咁其後咧，聽到市場講啦，中國有光刻機可以自己科研到一啲相等功能嘅芯片出嚟。嗱，呢點好緊要㗎。因為一路以嚟咧都冇發展咧係做到相關需要嘅芯片，所以一定要同 NVIDIA 買啊嘛。咁好啦，其後大家知道特朗普㗎啲關稅各樣嘢施壓啊，咁逼到中國咧係加大力度去科研，其實科研都幾十年啦，係咪？咁而家咧就據講咧，好似有辦法咧做到一啲唔係太過細納米嘅芯片。咁如果真係咁做到咧，對中芯嚟講係好大嘅效益㗎。手機好細，我哋嘅芯片咧係好細納米嘅，但係一部汽車好大部，而成2000幾粒芯片，我唔需要擺啲細納米嘅，10幾納米都得㗎嘛，所以變咗咧個市場嘅睇法就完全唔同啦。咁所以中芯呢一輪嘅上升咧，唔係淨係炒咁簡單。咁當然之亦都有啲國家隊嘅效應喺度啦。但係我都想講，由低位上嚟咧，真係升得比較快。所以咧呢個價你要追嘅話咧，都係兩手準備。即係唔係話唔會再升，但係我都要慎防你高台嘅反覆，要做好少少風險管理啊嘛。以8到10% 做個指示咧，就比較恰當啦。以中芯嚟講嚇。好，咁小米咧，阿 Sir 係時候留底未咧？還是即係都會面臨更提高？小米咧，我自己就覺得問題係有，不過唔大喎。嗱，首先你睇翻佢季度業績啦，佢嘅智能手機同埋智能家電嘅銷售咧係增長嘅14.7%㗎。仲有佢新能源汽車咧，頭一期推售咧係蝕6萬蚊一部㗎，後期個虧蝕已經逐步有所改善，可能去到出年2、3季咧係已經係打和，甚至乎開始有錢賺㗎啦。仲有一個優勢就係佢冇同比亞迪咧加入個戰團去內捲啊，佢嘅檔次好高，20幾萬，你要不斷加啲配置咧，佢就不斷提價。我見過部車係幾靚㗎，所以對小米嚟講咧，我反為唔係睇得咁差。咁當然之早前53個搖半仲批過400億嘅貨出街，所以基金經理咧應該都仲係從一個中線角度嚟睇㗎。不過講到尾20幾30啊，30幾40啊，升到上最高61個4毫半，升咗2倍啦。咁高台有一個橫行嘅整固好行。如果有一個長嘅圖嚟睇，小米又屬於高台嘅整固㗎。50蚊嘅防守性好重要。OK， 千祈唔好有失。暫時嘅阻力係60左緊。好，咁兩隻都係即係審慎睇好啊嚇。咁睇下嚟緊嗰個中線準備啦。Gladys，幫我哋睇睇咧呢兩隻981中芯同埋小米嘅產品咧，同埋相關嘅資金流啊。好啊！如果你話981啦，咁投資者啊憧憬呢個實現中國科技嘅自給自足啦，咁就變咗影響內地嘅芯片咧，呢個月都全面升嘅。咁981咧，其實一個月咧，其實都升咗30%㗎。咁 year to date 其實仲升咗150% 咁多嘅。如果你話資金流嚟講啦，咁過去5個交易日啦，如果喺我哋個網站一睇咧，就見到其實係淡倉比較多嘅。咁亦都我哋可以再睇睇，其實呢一排咧，如果你哋即係大家我哋都望一望嗰個認股證牛熊證嗰個成交比較咧，其實都會
會發覺咧，見到個 gap 咧大咗啊，因為呢一排咧就見到真係多人用咗牛熊證去做部署多咗嘅。咁亦都見到一個10大成交一個輪證嘅分佈咧，見到牛熊證嚟講啦，就見到其實咧除咗你話恒指，咁其實咧個股嚟講981已經係排緊第3㗎啦，係啊。咁如果係咁咧，亦都睇睇啦。咁啊，亦都睇埋嗰個牛熊全景快手啊，我哋呢個揀產品就比較快少少嘅，係啦。咁亦都想問下郭 Sir 啦，頭先就981嘅話，如果我哋揀一對牛熊啦，頭先你都話啊，一對牛熊可能大家做準備兩手準備嘅話咧，咁熊證咧就會睇喺咩位置咧？嗱，咁啊，今日79個8毫半，我就當你80蚊㗎啦。咁啊，可能咧或者試翻上84、5都唔頂啦。咁我諗就會闊少少啦，或者係72.3啊到82.3呢個區間裏邊走啦。因為我總係覺得佢係需要稍微消化一下、整固一下嘅。明白，好啊。咁如果你話咧，鬆少少咧，我哋都5蚊隻啊。咁熊證嘅話，譬如85蚊啦，我哋都有一隻60519嘅。60519咧，之前現價就做緊58咁啊，槓桿比率都做到成14倍㗎。咁如果你話牛證方面咧，頭先係話60蚊，咁會唔會可能睇下59蚊？咁呢個就遠少少啦，真係就3倍槓桿啦。咁就呢個就2毫19嘅，嗰隻 number 係57014牛證嚟嘅。好，咁啊，仲有小米喎 Gladys 因為咧我都留意到呢排即係特別係小米公佈完嗰個即係新產品之後啦咁啊股價向下調嘅時候都好多資金咧想撈底喎咁啊啲資金咧而家最新狀況又係點咧好啊，嗱，小米上個禮拜4咧舉行咗發佈會之後咧，股價咧就下跌啦，咁啊穿咗50天線、100天線噶啦，咁啊琴日咧仲係逆市跌嘅喎，咁有消息咧都指咧個小米17系列出貨量咧係將顯著咁下降2成嘅，咁下降嘅主要原因咧，因為17咧個標準版咧原本係對標 iPhone 17嘅。咁但係個需求咧就似乎低於預期啦。咁啊見到咧個資金流嚟講啦，1810其實個資金咧呢一排咧其實都係持續強勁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睇過去5個交易日咧，好倉啊係講緊有成差唔多1.4億㗎。嗱，如果我係直情係全部都睇，唔係淨係睇小米嘅話咧，可以就咁睇5個交易日，你睇下其實佢係排第一㗎。咁即係所有好倉資金嚟講，佢係排第一㗎。係啊，咁所以其實都真係頗為多資金啊！我甚至再睇遠啲，我睇3個月啦，其實佢都係排第2㗎，有成4億資金啊！咁都即係變咗我哋其實都見到嗰個小米嘅資金流咧，真係持續強勁嘅。咁我哋咧就見到我哋呢邊個牛熊證咧，其實都比較重貨，賣得唔錯嘅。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個牛熊個街貨分佈圖先。咁啊睇到啦，其實咧牛證嚟講啦，我哋等等啊。好，咁啊見到咧牛證咧，其實因為我哋又有50:1啦，100:1嘅比率啦，咁啊見到其實咧52蚊至到47蚊呢一啲位咧，其實都頗為重貨嘅，係啦。咁如果你話我要避開晒啲重貨啊，咁啊可以睇下隻47蚊啦，55221，咁其實槓桿都做到差唔多7倍，咁亦都係做8仙1。咁如果你話熊證嚟講啦，咁啊可能就真係睇下郭 Sir 有冇話覺得佢真係會升到去咩位啦？而家又有手機又有車。第一個阻力係61個4毫半，第二個阻力59個9，我覺得咧介乎60蚊左近咧應該有初步嘅阻力㗎。咁下邊個防守性應該係50蚊啊，近期亦都試過50蚊係跌唔落㗎。咁我諗50到60蚊呢個區間咧，會係整固等變嘅區間同埋範圍咯。明白，好啊。咁如果係咁啦，熊證就啱啱好就有隻差唔多61蚊嘅54635，咁呢一隻咧就係100:1嘅證嚟嘅，咁啊做6仙4嘅之前，咁啊大概8倍槓桿啦。好，咁啊睇完呢對股份之後咧，我哋睇埋最後即係好多散戶想問嘅一隻股份啊，即係普普馬特喎，郭 Sir 係。咁就嗱，頭先我哋咪睇咗好多嘅資金流嘅，都見到當啲即係我哋叫明星正股啦咁向下調甚至係累積比較大嘅跌幅嘅時候咧，往往啲牛證call 輪咧都坐行晒貨個噃咁我唔知陣間可能Gladys都可以補充下啦，到底有冇發生埋喺普普馬特嘅身上咧？咁郭 Sir 就話小米就留得過啦，咁普普馬特有冇咁樣嘅概念又可以即係跟大隊去留下底啦？我就比較保守啦一個公仔咧，嗱，Fufu係做得好成功，我係承認，同埋咧就即係冇乜分年齡嘅層次㗎。其實咧我都見過身邊好多朋友都係好中意，包括我自己都中意，不過我就真係唔會話就迷得咁緊要。我都係真係好中意，我覺得佢好得意，好得意㗎。
咁啊亦都係香港人嘅驕傲。但係講到尾，間公司市值最高係4000幾億，我係講緊4000幾億。就算而家嘅市值咧，到今日為止咧，都係講緊係幾千億、3000幾億，即係呢個市值係好難去想像嘅。所以就產品係真係好嘅，但係估值咧就有少少真係過分投機啦。所以就算你係339蚊落到而家呢個水平，好似跌咗好多喎，但係佢本身未成為恒指成分股嘅時間，佢就係250到260蚊㗎嘛。後期先一條氣扯到上339啫嘛。咁而家就關鍵就250啊260嘅防守性。如果冇失嘅話咧，咪喺幾十蚊個區間走咯。但係一旦有失嘅話咧，我諗情況就真係麻煩少少啦。好，咁啊比較急嗰段跑咗出嚟啊！而家暫時係整固嘅階段，喺10天同20天線之間啊上落啊嚇。Gladys交俾你講下啦。好啊，嗱，泡泡瑪特啦，其實琴晚就開售咗個近期急速冒起嘅 IP 啦，叫星星人啦，咁啊唔係野生動物嗰個星星啦，就係一粒粒嗰個星星啦，咁啊叫 Twinkle Twinkle， 咁啊新款嘅美味時刻系列咧，喺未開售咧，其實已經係內地網購平台咧掀起咗搶購嘅熱潮嘅，咁啊市場係憧憬咧嗰個佢係會接棒阿 Bubu 成為人氣王㗎，咁啊所以咧就見到咧呢排咧見到9992嘅資金咧就旺翻啦，因為只早排其實資金咧都停頓過一排㗎，咁近來咧就 pick up 翻嘅，咁啊股價咧跌翻少少啦，咁啊一個月咧就跌大概2成，尤其是上個月我哋講緊高位係339左右啦，咁啊跌翻而家都260零蚊左右嘅，咁啊我見到咧過去5日嗰個資金流嚟講啊嚇，見到淡倉好倉其實都有流入，不過咧好淡比例大概係7:3左右嘅，咁我哋其實咧9992咧其實呢1-2個月咧都已經係出到牛熊證㗎啦，咁我哋亦都係出得比較密啦，我哋都每10蚊一隻㗎啦，咁所以都係交翻俾郭 Sir 俾啲位置我牛熊一 pair 俾大家。嗱上面我哋諗就280蚊啦，好唔好啊？好啊。咁下邊啊闊少少啦，落翻去大概240度啦，因為始終係大價股啊嘛。咁你講10零個%上落都講緊幾十蚊啦。係啊，配埋個槓桿啦，可以留意下相關產品添喎嚇。好啊，係啊，嗱，如果280蚊啱啱喺個50天移動平均線之上啦，咁啊有隻288蚊啊易發發啊，咁就瑞銀精選就56436嘅呢隻熊證嚟嘅，咁呢一隻見到都做到10倍槓桿啦。咁然後咧，如果頭先話240、230左右啦，咁啊見到，咁我就遠少少就有隻65495 230蚊收回，咁啊做緊9仙，其實槓桿都做到6倍㗎啦。好啊，咁啊今日咧都多謝晒兩位，時間都差唔多啦嚇，咁啊同兩位做個申報先。Gladys有冇持有相關股份呢？以上都冇持有。多謝你。咁啊郭 Sir 咧？我都冇持有嘅。另外咧投資有風險啊，以下有個免責聲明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嘅。咁我哋下個月嘅講座咧再同大家見面咯喎，拜拜。好，拜拜。